P， 你知唔知13579嘅下一個 number 係咩啊？13580啊嘛，聽過啦。魚仔，點解你今日用返 SMS 嘅？你琴日冇見到我喺 Facebook 寫咩？啊，係喎，你部 Galaxy 攞咗去整，要成個禮拜至有得攞嗬。所以而家好悶啊。再問你，乜嘢動物識打桌球啊？喂，老細就嚟返，諗到再覆你啊！唔好啦，冇咗電話，又冇機打，你又唔陪我，我瞓陣先啦，瞓醒至搵你啦。魚仔，魚仔，你終於醒啦！你好，魚仔，好高興，我終於可以正式同你傾偈。我就係你嘅守護天使。你係天使？點解我喺個天度嘅？唔通我死咗啊？魚仔，啊？魚仔唔使怕，你啱啱遇到交通意外，你嘅情況唔算嚴重。如果係半個鐘頭內有5個人為你代禱，你就安全。但係同車嘅阿旭就嚴重啲多。如果10分鐘之內揾唔到5個人為佢代禱，就會連命都保唔住。最重要係阿旭仲未接受我成為佢嘅救主。咁點算啊？主耶穌，你快啲救佢啦！你會幫佢嗎？我可以點幫佢啊？不要怕，只要信，你身邊嘅天使係受你差遣，佢可以幫你。係啊，我可以幫你噶。時間冇多啦。咁好啦，我幫佢啦。咁阿旭就靠你啦。你有冇計呢？我有冇嘢幫到？有計，上 Facebook 啊！你叫？我有個 initial 叫威。威，咁快啲打返屋企先啦。No problem。
應該去咗買餸未返啊？咁快啲入我房先啦。等等。啊！你又係邊個啊？我都係威天使，不過變咗肉身。頭先嘅靈體 form 係唔方便開電腦同埋撳 keyboard 嘅。呢度就認得出啦。快啲入房先啦。媽咪啊！魚仔又未走，點解你要開門入嚟嘅？我而家係肉身嚟噶，唔可以穿牆過壁噶。同埋咧，同埋咩啊？同埋你媽咪可以見到我噶。吓！放心，佢聽唔到你噶。咁快啲開機先啦。No problem。如果媽咪入到嚟見到你，咪好大件事。佢一開門，我即刻變翻入靈界咪得咯。都係。佢真係未走。魚仔，做咩又瞓到黃之八啊？點解咁耐嘅？係咯，爭啲唔記得。早知上埋 Facebook 先啦。咁係咪變翻新鮮啊？都好。咁冇手尾嘅，成間房都縮嘅。佢又走得幾快喎。點算啊？媽咪開咗門啊！上網係咪一定要喺屋企咧？係喎。喂！我喺呢度啊！你去咗邊啊？如果佢肉身突然間喺 coffee shop 出現，會嚇親人嘅。係喎，唔好講咁多啦。趁部電腦冇人用，快啲上網用我個 Facebook account 啦。嗱，咁我講一句，你打一句。你打。我而家撞咗車，身受重傷。同車有個男仔阿旭，情況更緊急，請各位立即幫忙代禱。等陣，係咪所有 Facebook 上面嘅朋友都知道你呢個星期冇 smartphone 用㗎？係啊，咁咪點啊？如果你冇咗 Galaxy，咁你咪即係要用電腦先可以上到 Facebook 咯。係啊。但係如果而家用你嘅 account 上 Facebook，話你出咗意外，身受重傷，但係你又可以打到信息上嚟，咁啲人就以為你喺度玩緊做嘢啫噃。係喎。咁你有冇計啊？我試下咁打，各位弟兄姊妹，我有個朋友阿旭剛剛出咗交通意外，情況非常危急，請各位緊急代禱，百倍祝福。好，就係咁啦。咩嚟㗎？嗰啲咧係代禱嘅煙嚟嘅，禱告就好似一個馨香嘅祭，好似煙咁樣升到去天上邊。而
而家已經有一個人為阿旭代禱。喲呵，陸續有嚟啦，感謝神。點解有人 amen 咗，但係冇煙嘅？嗰啲人只係支持咗，但係咩都冇做過，所以係唔算數㗎。點解嗰個人自己喺度講嘢嘅？唉，你咪理人啦，壓力大啊嘛。10分鐘啦，都係得4個人代禱，阿旭係咪冇得救啦？啱啱有個基督徒，佢經過車禍現場，即刻為所有傷者代禱。而家湊夠5個代禱人數，阿旭可以暫時保命啦。啊，感謝神啊，夠數！咁係時候，你諗下點樣救自己咯。但係我唔可以喺 Facebook 又留言搵人幫手喎，咁點好呢？有冇一啲方法可以通知到你嘅朋友呢？冇啦，除咗部電話之外。係喎，你可以變成而家咁，幫我攞翻部電話，去通知我啲朋友咪得咯。 No problem。喂，頭先自言自語嗰個人突然消失咗喎。誒，你咪理人啦，你咪壓力大啊？好在冇破相咋。喂，你快啲喺個袋度攞我部手機出嚟先啦。等等，你今次變身呢，記得低調啲啊！太爆炸嘅話呢，出邊啲人會發覺你噶。明白。13579，搵到啦！吓？喂，你做咩啊？吓？有差啊！有人趁火打劫搶手袋啊！咁點算啊？走啦！嗰邊！咁點算啊？喂，快啲變身走啦！有鬼啊！好，快啲用我部手機去聯絡我啲 friend 先啦。係啊，部手機冇啊。冇手機？你啱啱又話搵到嘅？因為我變翻入靈界嘅時候，攞唔住部物質界嘅電話，咪跌咗咯。吓？咁而家我部電話咧？咪喺個小包裏邊咯。我部電話啊！
電話即係物質嘅嘢嚟啫。不如首先諗諗點救你自己先啦。時間剩翻唔多，咁我點算好啊？你有冇啲弟兄姊妹係你相熟又信得過，可以幫到你呢？佢哋都見我唔到，點幫啫？有我啊嘛，你教我點講咪得咯。有個信得過，我哋快啲去搵佢啦。PP， 乜嘢動物識桌球呢？係 PP。嗨，你點識我嘅？ PP 使唔使咁啊？係魚仔叫我依家嚟搵你嘅。魚仔，咩事啊？你細心聽我講以下嘅嘢，因為係非常之重要，關乎性命嘅。吓？我係魚仔嘅朋友，佢剛剛遇到交通意外，受咗重傷，而家極需要弟兄姊妹幫佢代禱。咩話？魚仔遇到交通意外？幾時嘅事啊？10分鐘到啦。佢同我講，佢話唯有你先可以幫到佢，你係佢最值得信任嘅朋友。佢想你幫手通知弟兄姊妹代禱，越多越好，越快越好啊！係啊 ，PP 時間冇多啦，快啲搵人幫手代禱啦！咁我應該點做啊？上 Facebook 或者用電話通知弟兄姊妹幫手啊！你可以上 Facebook 或者用電話通知弟兄姊妹幫手代禱。哦，好啊，好啊。太好啦，多謝你啊！拜託你啦，我代魚仔多謝你。哦，咁我盡快通知大家先。仲有乜嘢啊？我想睇下你喺 Facebook 度點樣寫。吓？哦，魚仔朋友啱話俾我知，佢10分鐘前遇上車禍，情況危急，請大家代禱。咁得咯，嗬？係啊，你做得好好。係啊，你做得好好啊！哇，感謝神啊！咁拜託你啦。拜拜。點解走得咁急嘅？PP 嗰度都應該可以放心啦。都開始有人代禱，放心，弟兄姊妹代禱好熱烈嘅。咁得啦，啱啱收到通知，我哋頭先救咗阿郁一命，但係佢而家情況仍然危殆喎，所以有15分鐘之內揾到佢屋企人為佢代禱，咁先有機會脫離佢嘅危險期啊！吓，要揾到佢屋企人為佢代禱，佢屋企人信咗主未㗎？但係佢屋企人信主，為佢代禱咪得咯。喺呢度啦，阿郁自細已經冇咗爸爸媽媽，係婆婆一手湊大佢㗎。點解咁嘅？係攔咗人認識神嘅邪靈啊！吓！揾邊位啊？婆婆你好啊，我係阿郁嘅朋友啊。唔使啦。呢啲就係攔咗人認識神嘅邪靈嘅工作啦。咁都得？佢好似完全聽錯晒你講嘅嘢咁喎。唔係好似，係直情。咁你唔趕走佢哋嘅？我做唔到啊。吓？我係唔可以自己決定咁做嘅。
我一定要你差遣我先至可以執行呢個任務。吓？乜我個宣告咁重要㗎？好，我而家奉主耶穌基督嘅名字，差派天使去驅散一切攔阻阿喐家人認識神嘅邪靈。No problem。點啊？吓？我繼續噶啦喎。吓？我再帶婆婆信主啊！好啊好啊。揾邊位啊？婆婆你好啊，我係阿喐嘅朋友。係咩？阿喐而家住宿舍唔喺度住啦。我知，佢上次嚟探你都成個星期前啊嘛。啊，係喎。所以佢想我嚟代佢同你傾下偈啊。係咩？好啊，入嚟坐啊。好大分別咧。你都係做消防員個咩？唔係啊，婆婆啊，你有冇聽過主耶穌啊？有，喺幾十年前街口派賣時已經聽過噶啦。嗱，婆婆啊，其實好簡單嘅啫，只要你心裏相信，口裏承認主耶穌基督成為你個人嘅救主，咁就得噶啦。好啊。咁你眯埋眼，我講一句，你講一句啊。親愛主耶穌，親愛主耶穌。已經係一個基督徒，我已經係一個基督徒，我已經有上天堂嘅確據，我已經有上天堂嘅確據。求你保護我嘅家人，求你保護我嘅家人，保護阿喐，保護阿喐，免去一切撒旦嘅攻擊，免去一切撒旦嘅攻擊，係奉主耶穌基督嘅名字而祈求，係奉主耶穌基督嘅名字祈求。阿門，阿門。真係感謝神啊！恭喜你啊，婆婆！恭喜你信主啊！我都好開心啊！後生仔，多謝你喎！唔知點解信咗主之後，成個人好似醒咗啲咁喎。係啊，我哋信咗主耶穌嘅人係醒啲噶。婆婆啊，我諗我都走先啦。你唔留低等日喐翻嚟先走？唔啦唔啦。咁下次有機會多啲嚟探我咯噃。好啊，婆婆多謝你呀。都多謝你。多謝我啊，時間都差唔多咯喎，不如去 PP 度啦。OK。咩事啊？你嘅代禱數目到而家只得3個咋？吓？點解咁嘅？PP，去搵 PP。係 PP。你搞錯咗啦，個留言我收返起啦。你啱啱話魚仔遇到交通意外，我上 Facebook 望過，佢話係佢朋友咋。唔係咧，係魚仔話俾我聽嘅。喺你第一次嚟之前，其實
我啱啱先同魚仔傾完短信，佢話要瞓陣先，我估佢都係喺屋企噶啦。唔係啊，我喺校巴度噶。跟住我想確認一下，但係打俾魚仔又冇人聽，咁我就打去佢屋企啦。伯母都話佢啱啱瞓醒出咗門口，我都估到噶啦。再加埋佢喺 Facebook 嘅留言，唔係咧，佢真係遇到車禍。咁佢點通知你啊？短信定係講電話啊？連我最熟嘅朋友都幫我唔到啦。一係就佢呃你，一係就你呃我咯。你走啦，我唔得閒啊。喂，Andy，黃生佢唔喺度喎，你介唔介意留低個電話，我叫佢覆你啊？係。咩事啊？阿旭嗰度，撒旦又有陷阱。吓，咁快啲救佢先啦！但係你而家得返5分鐘，會唔會你救得自己先呢？我死咗，我可以上天堂，但係阿旭佢未信主噶。若果佢離開咗呢個世界，就要面對喺地獄永恆嘅審判噶啦。阿旭啊！佢哋推錯咗方向啊！咁會點㗎？推錯方向，去錯其他樓層，有機會搞好耐先至返到手術室㗎。我奉主耶穌基督嘅名字，我斥責撒旦喺呢班醫護人員身上嘅一切欺騙同埋攪擾。好嘢！咦？點解我哋嚟到呢度嘅？係喎，我哋要去邊啊？手術室喺嗰邊啊！哦，快啲啊！快啲睇下手術室 ready 未啊？你要去睇下？哦，好。阿旭，好啦，得返幾分鐘，我哋要走啦。吓，等陣啦，阿旭，你要支持住啊！你醒返之後，一定要信耶穌，一定要。可以入去啦。OK。魚仔，仲有少少時間，有冇辦法救自己啊？
唔使啦，趕唔切噶啦。我想你帶我見我最珍惜嘅人。好，最後你想見邊個？我想見我媽咪。媽咪好鍾意唱住詩歌做家務㗎。不過呢次可能係最後一次聽啦。轉瞬間，塵俗穿過淨頭身軀，懷念往昔的這裏，願觸摸卻未碰手裏。這瞬間流着雖小但痛的淚，臨別快將天加去，誰會於心裏烙印，為我心之最。飛來回憶的細碎，感情如昔不會退，心靈回想盼可知道，在何日再聚。此情此刻的語句，從空氣間可會被聽取，這刻的懷抱。媽咪，天堂見啦！將肌膚流水，誰千串淚陪伴千山聚，彷彿凌亂扭碎，像煙霧猶如影去，是那麼不捨難追。阿偉，我哋走啦。你仲想見邊個？揾 PP 啊！情記往昔這字句，為銘刻於心裏。乜嘢動物識桌球？PP，多謝你啊！多謝你成為我最好嘅朋友。啊，我知啦，係鷹識桌球，鷹咪識桌球咯。嘻，send 俾魚仔先。PP，我收唔到你 SMS 㗎啦，我部電話而家喺……喂喂，我部電話而家喺邊啊？咪喺小巴度咯。咁架小巴呢？喺公路度俾拖車拖緊。咁快啲睇下趕唔趕得切攞返嚟 send 短信啦。好。喺嗰度啊！send 俾邊個啊？我有個家族 SMS group 㗎，入邊有幾10個姊妹。咩內容？我遇到交通意外，受咗傷，正送入急症室，請大家盡快為我代禱。OK。等等啊！
我而家唔講，唔知幾時有機會講啊！幫我加多一句啊！多謝你哋，我好珍惜大家㗎。OK。點解我仲見到你嘅？我係咪死咗啦？魚仔，你醒咗啦？喂喂，你係咪帶我上天堂見主耶穌啊？我帶你嚟呢度，係想你返返自己嘅肉身之前，可以睇清楚啲。嚇！你有一班好好嘅弟兄姊妹。多謝，好多謝你哋啊！感謝神，好多謝你哋。阿旭，我
識你㗎？我識你咯。你有冇聽過主耶穌啊？可唔可以？Together we can